好啦，而家咧你會講咧係誤差。嗱，絕對誤差咧就係近似值同埋真確值相差嘅量嚟嘅，咁啊一定係整數嚟噶啦，正數嚟噶啦。好啦，嗱舉例，嗱已知咧近似值咧係4.3啦，佢嘅真確值如果係4.32嘅話，咁佢嘅絕對誤差咧就係4.32減4.3就等於0.02，而如果佢嘅真確值係4.26嘅話咧，佢個絕對誤差咧就係4.3減4.26就係0.04。咁你留意到啦，大減細嘅，所以佢一定係正數嚟嘅。好啦，另外啦，最大絕對誤差係咩呢？就係1/2乘以量度工具嘅刻度距離。咁個上限呢，就係量度值加最大絕對誤差，而下限呢，就係量度值減最大絕對誤差啦。舉例嗱，如果量度到某木棍嘅長度呢係10.0 cm，準確至最接近嘅0.1 cm 嘅話，咁最大絕對誤差呢就係0.1除以2，就計到呢係0.05 cm 啦。而上限呢就係10.0加0.05，就計到係10.05 cm。下限呢就係10.0減0.05，等於呢9.95 cm。好啦，另外啦，相對誤差係咩呢？就係呢最大絕對誤差除以量度值，或者係絕對誤差除以實際數值。好啦，嗱，對於近似值10.0 cm 準確至最接近嘅0.1 cm 嘅話嘅相對誤差係咩呢？就係你嗰個最大絕對誤差計到頭先係0.05啦，除以你嗰個量度值就係10.0，所以呢相對誤差呢就係1/200。咁另外啦，百分誤差呢就係相對誤差乘以100% 啦。